剛才大家聽完 Mandy 嘅分享，相信對於 AI 應用都好有興趣啦。而家我哋邀請 Ernest 示範點樣利用 Generative Video 同埋 Generative Footage 製作引人入勝嘅視覺效果，一齊探索 AI 喺動態圖形領域嘅應用啊！好，咁啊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點樣用人工智能啦，去 generate 一啲 motion graphics 啦，同埋除咗 motion graphics 之外咧，亦會 generate 一啲影片啦、一啲 video 啦。咁最後咧，有陣時有啲情況底下咧，我哋可能影咗段影片，可能爭2秒喎，咁我就可以用人工智能咧去生翻嗰2秒嘅影片出嚟㗎啦。咁啊，只需要去到人工智能嘅一個網站啦，跟住咧你只需要撳去 text to video 嘅部分啦。咁跟住咧，你就喺度咧輸入一個指令啦。譬如我而家要啲乜嘢嘅 motion graphics 啦，咁只需要撳 generate，咁佢就會開始去運算啦，同埋幫你生呢段motion graphics 出嚟㗎啦。咁經過好快嘅時間咧，其實咧就已經生咗一個 motion graphics 出嚟啦。咁我哋睇下個結果先。OK， 咁呢個就係即係用個指令去生人工智能生出嚟嘅一個 motion graphics 啦。好，咁啊除咗 motion graphics 之外咧，其實我哋亦都會可以生一啲影片出嚟啦。咁其實同樣嘅做法，我只需要咧喺呢一個部分啦，輸入一個指令。譬如我而家要啲煙花喺個山後邊嘅，咁我只需要將呢個指令輸入啦，咁跟住就可以撳 generate 㗎啦。好，咁經過又係好短嘅時間啦，咁佢就會已經可以生咗一段大約5秒嘅一個影片啦。咁就係一個煙花啦，喺呢個山上邊嘅。咁最後我亦都想同大家分享下，如果而家有個情況底下啦，我而家有2段影片啦，1同埋2啦。咁如果中間我係爭2秒嘅，我 play 俾大家睇睇先。咁我就可以利用人工智能啦，將佢延伸。OK， 只需要喺呢度啦，拉長2秒嘅時間，咁呢個人工智能咧，而家就會真係計數啦。咁佢就會幫你生多2秒嘅影片出嚟咯。咁跟住好短嘅時間之內咧，我哋就會生翻2秒嘅影片出嚟啦。咁我 play 俾大家睇睇。咁頭先嘅分享咧，都同大家睇到啦，喺我哋嘅生成式人工智能入邊啦，點樣可以幫到影片嘅一啲製作啦，從而減省好多時間。